列大夫中醫教室，主持人張懷烈中醫師。好，又嚟到呢一節嘅列大夫中醫教室啦嚇，咁列大夫我哋先解答啲網友嘅一啲嘅問題先啊。咁而家咧都幾好啊，即係都多咗一個互動嘅環節。咁有啲網友你有啲咩頭暈身㷫啊，即係心肝脾肺腎唔舒暢啊，或者係男性嘅依一勃起功能障礙啊，都可以留 message 俾我哋嘅，我哋都會解答你哋嘅。咁但係我相信咧，阿根本先生咧，而家遠在喺大阪嘅根本先生咧，佢都耐唔中會都係 send message 問下我哋，即係化名第二個人啦，可能會係嘛？即係吉川太郎啊，吉川太郎啊嚇，咁黃啟唔知咩楊超啊咁嗰啲啊，即係會係佢嚟嘅，成日都係同一個人嚟嘅。好 anyway 啦，我先問第一個先啦，列大夫啊，咁咧我有糖尿病啊，想問你咧皮膚乾燥啊、爆裂啊，有咩方法可以醫治咧？咁咧就係飲呢一個嘅菊花、金銀花係咪可以幫到手咧？嗱，列大夫我都好有問題嘅，因為我打拳咧，我皮下隻腳底裏邊嗰啲皮咧好厚嘅，咁亦都咧係有一啲即係好似起咗會近呢個啲浸咁樣啊，都好乾啊、好厚嘅，有時都會龜裂啲，特別喺乾燥嘅時間會痛嘅。咁我嗰日咧將佢聽咗一個糖尿病啊或者血糖高嘅朋友嘅座談會，咁嗰陣時嗰啲 nutrition 咧都有同我哋講話。唔好睇少呢一個嘅問題啊！咁糖尿病咧，其實我哋即係都好擔心咧，大家啲腳皮啊會好厚，咁要大家咧就係買一啲嘅護膚膏啊、保濕啊，搽一啲腳皮咧，啲腳皮咧就唔好話即係咁鞋咁乾同埋龜裂，慎防你哋咧有呢一個嘅傷口，就驚咧就係傷口係難痊愈嘅咁樣。糖尿病係咪？我以前聽咧好多朋友都話，哇會後尾搞啲腳趾又甩啊，又切截肢啊嗰啲咁嘅情況喎，係咪有啲咁嘅情況嘅咧？列大夫係啊，因為糖尿病咧本身佢會出現遠端末梢神經嘅一啲發炎啦嘅症狀，因為同佢本身血入邊嘅糖分比例比較高有關。咁我哋咧通常咧治療呢一類嘅症狀啦，我哋首先要減低佢併發症嘅出現嘅可能性。咁如果你話糖尿病嘅，除咗啱啱講呢一個手指啊、腳趾啊出現咗一啲最遠端嗰啲嘅器官，或者啲腳趾尾啊啲咁嘅地方啊嚇，係啦，嗰啲地方咧係特別容易出現傷患而不能痊愈嘅。咁佢好難埋口嘅。咁包括啦，佢可能戒親隻手，我哋正常人可能2-3粒鐘已經可以結焦嘅。咁但係佢可能咧要更長嘅時間。嗱，呢一類咧就係點解啱啱鱷魚你講可能你腳皮厚，你練拳操拳，然後咧就會特別容易出現呢個問題咧。因為如果大家啲枕頭啊，你係包括腳板底啊、腳趾公啊，其實如果你硬咗嘅時間，佢一龜裂咧，佢就直接好似破開咗個傷口咁樣，然後去到好深嘅位置，然後佢流血不止啦，然後再繼發感染嘅。所以咧呢一類嘅狀況啦，我哋第一步，你首先要令到自己嘅腳皮咧就冇咁厚嘅。咁所以其實我哋都建議啦，如果各位男性咧應該就比較冇咁注重咧嗰個腳皮嘅健康。嗱，我哋成日見到一啲女仔咧走去 Boots 啊，走去嗰啲藥妝啊，然後買嗰啲絲瓜攞啊嚟磨腳板底啊，其實呢一啲係好事嚟嘅。因為包括腳板底佢本身有啲老泥啊，有啲積皮啊，咁佢就會慢慢一層一層會積厚。當越厚嘅時間咧，佢特別脆，一脆嘅時間咧，佢就容易沿住嗰個裂紋啊，跟住咧就會受損嘅。所以咧，如果大家係罹患或者不罹患上呢個糖尿問題咧，你個腳皮咧得閒都得閒磨下咧，咁其實對於嗰個遠端嗰個皮膚嘅護理咧係好嘅。好啦，其次就係啱啱呢一個病人講咧，糖尿病皮膚乾嗱，但係呢個係唔係必然嘅噃，好得意嘅喎。糖尿病啊唔一定是必要皮膚乾嘅喎。咁如果你真係皮膚乾同埋有龜裂嘅或者係出血嘅症狀咧，就可能係同你個肺陰唔夠有關嘅。喺中醫角度咧，肺陰係同你個皮毛有關，同一時間咧係你個皮膚滋養嘅情況有關。所以咧，我哋都係講啦，如果你平日成日皮膚乾，肯定用翻啲潤膚膏，得閒搽下先。無論你身處喺英國好、香港好、台灣好、加拿大好，呢個世界邊個地方都好，
有一啲人咧本身皮膚容易乾，你就搽下潤膚膏先。我哋都係建議搽翻一啲可能天然成分嘅，包括好似而家近年有啲咩燕麥咩有啲蜜糖天然成分我哋都係用天然成分嘅潤膚膏會比較好啲。好啦，如果你嘅糖尿病同皮膚乾真係冇直接關係，但係你又特別容易出現一啲損傷嘅狀況嘅，你話可唔可以用菊花金銀花呢？以我個角度嚟講呢，菊花金銀花得閒飲下就真係冇錯。但係如果你真係要潤燥，要減低個皮膚乾燥嘅症狀呢，咁淨係菊花金銀花就唔足夠嘅。你一定要加翻一啲我哋叫做百合沙參玉竹呢一類可以補充翻身體入邊體液嘅一啲成分嘅。所以咧，我哋都係建議啦，如果各位朋友真係嚟患上糖尿病嘅，第一步就係得閒可以飲下啲清補兩料包括我哋啱啱剛才講嘅3種啦。菊花金銀花就要睇你有冇表熱你本身會唔會容易出現一啲口乾咳嗽喉嚨痛舌尖比較紅呢一類嘅症狀。好啦，其次就係仲有一個最重要嘅藥物嘅成分，就係呢個羅漢果。因為羅漢果咧，佢其一就潤燥，其次就潤肺，第三咧就係佢嘅甜分咧，佢就唔會影響糖尿。同一時間咧，而家現代證實羅漢果嘅果糖咧係可以減低血糖嘅水平添。所以咧，我哋就建議啦，你可以用翻沙參蜜冬百合然後加啲羅漢果或者咧，譬如嗰排你可能想調理下脾胃，你可以加翻一啲淮山杞子好啦，如果你有表熱嘅，你可以加菊花金銀花呢類，就得閒變成你恆常嘅湯水或者涼茶，得閒飲咧，咁其實你個皮膚就相對冇咁乾燥。我好中意煲呢一個淮山杞子沙參玉竹煲豬踭煲豬展加幾個嘅呢一個嘅螺頭，係咪即係好啱女士們飲添咧？佢呢樣嘢就會係。其實係因為螺頭咧或者響螺啦，我哋叫咁。其實以前咧，我哋廣東人湯水咧就通常我嚟做養陰嘅角度嘅。咁佢係一種藥引嚟，咁佢本身咧，你話有冇實際嘅效用咧？其實冇乜嘅。咁但係咧，有一啲叫乾製嘅海鮮類啦，包括好似有啲人想煲湯吊味嘅，落啲日月魚嘅。或者有啲朋友仔佢會覺得哎呀唔夠啖肉，然後抌嚿猴頭菇嘅。呢一類嘅湯水咧，其實我哋而家喺英國啦，好似鱷魚喺加拿大啦，我都係好想飲嘅。因為琴日啱啱咧真係好好彩，因為我翻到嚟英國呢2-3個禮拜都冇湯水。跟住咧，阿萬成樓家姐又，佢話：喂，大夫，你呢排冇湯水，我啱啱煲個桃膠俾你喎，哇，幾開心！桃膠好飲桃膠煲桃膠糖水好正加冰糖。桃膠又補腎同一時間咧佢又養陰喎，又潤燥喎。所以咧嚟到而家呢一啲，即係我哋講春天嘅英國咧，都係好乾燥，所以咧可以加埋我啱啱講嗰個清補涼底菊花金銀花羅漢果，然後再揼埋桃膠落去咧，咁你就清熱潤燥同一時間咧又養生，皮膚咧就會慢慢變好。即係我啱啱今朝自己摸自己個心口，我都覺得滑咗添，因為可能飲完桃膠。OK， 好，咁大家聽我哋呢一個嘅意見啦咁講下我真係都想飲呢一個嘅螺頭湯添。好啦，第二樣嘢就係列大夫龍脷葉同埋枇杷葉係同一個呢一個嘅科嘅呢一個嘅草藥嚟㗎？其實唔係嘅，但係呢兩種咧係我哋最常用嘅一啲叫做止咳啦、化痰嘅一啲湯水同埋食療湯料啦。咁龍脷葉咧，我哋通常我嚟治療咧一啲涼性嘅咳嘅，即係包括佢夜晚咳得多啦，佢啲痰咧偏白啦。佢喉嚨痕多過喉嚨痛啦，呢類嘅咧，我哋通常會用龍脷葉嘅。好啦，枇杷葉咧就係通常治療一啲我哋叫做痰比較多同一時間咧佢唔係我調轉咗啱啱 sorry 啱啱第一個講嗰個咧係枇杷葉係治療涼性寒性嘅咳。好啦，龍脷葉咧係治療一啲熱咳嘅，即係包括佢嗰個痰咧係比較黃嘅。可能喉嚨痛多啲嘅，跟住咧佢就會容易咧就有啲口乾生痱滋舌燥嘅症狀，所以大家記住
每一種唔同嘅藥物咧，其實佢有唔同嘅偏性，包括寒熱溫涼啦，佢嘅氣血如何去進入個身體。但係佢兩個藥物咧都係進入肺經嘅，咁即係都係治療肺咳嘅。咁啱啱再重申多次啊，龍脷葉佢係偏涼，所以佢係治療熱咳嘅；枇杷葉係偏溫，係治療寒咳嘅。咁大家記住呢兩個法則咧就 O K 嘅。好啦，我啲私人嘅問題要問你啦，因為我個丈人咧就近排就哇好緊要啊，佢都年近即係差唔多90歲都嚟緊啦。咁佢就去呢一個嘅西藏啊，去旅行啊。哇，堅挺啊！真係講真，我同你而家上西藏都有啲擔心，即係去啲咁高海拔嘅呢個地方，我真係引發高山症。咁但係咧，始終即係出嚟4月到去啦，都有一個嘅問題就係都係嗰邊都仲然係好凍嘅，咁又落雪啊，去啲冰天雪地嘅地方。咁佢翻嚟之後咧，阿公公咧就個氣管啊唔係幾好喎，喎。咁我哋懷疑佢係咪即係有輕微嘅呢啲嘅肺炎啊，或者支氣管炎啊？咁照個肺咧，個肺就係清嘅。咁但係奈何咧？仍然都成日都咳嗽，仲有好多嘅痰咳唔到出嚟。咁究竟呢啲係寒熱咧，定係呢一個嘅寒咳，定係呢一個嘅熱咳會居多？咁應該係，如果老人家個氣管成日都好敏感，講多少少嘢咧，佢都咳，或者係可能食啲嘢冇咁暖啊，涼親嗰條氣管啊，都會咳得好緊要嘅。咁咧，通常我哋要點樣去幫手去幫佢舒緩呢個咳嗽嘅症狀咧？嗱，首先咧，我哋要見到阿丈人咧，佢本身係去西藏咧呢一啲去高原地區嘅地方啦，本身係好乾燥同埋比較涼嘅。凍。好啦，凍啲。佢又凍添啦，係咪？即係我要知道佢第一啦，其實成個西藏咧，通常咧都係去拉薩嘅，就比較少人去林芝或者後藏嘅。咁但係無論拉薩、林芝定後藏咧，其實佢嘅海拔咧都接近2900至3100米。基本㗎啦呢個，好啦，好多朋友仔咧去完呢啲地方之後，佢出現咳嗽咧，佢其實係有可能咧，佢有輕度嘅高山反應先嘅，即係佢去到當地啦，佢可能本身個換氣係唔足夠，即係佢血氧濃度唔足夠，而導致佢免疫系統可能會下調咗先。好啦，跟住咁乾燥嘅環境同埋比較凍，佢就唔會有足夠嘅濕度啊，去滋養住佢本身個肺嘅系統。所以咧，有好多老人家，佢尤其是身體可能比較大啦，年紀比較大啦，咁佢唔能夠有足夠嘅水分滋養個肺部同埋個支氣管嘅情況下咧，咁佢又不停係咁脫水。佢個細胞脫水完之後啦，好啦，佢叫做命聽住頂住，翻到嚟。跟住咧，同一時間佢個肺就會出現陰虛嘅狀況，尤其是老人家啦，因為好多都係唔夠水分，所以咧呢一類咧就唔係講寒熱嘅，呢類咧通常講老年性嘅氣管炎啦、支氣或者係佢個肺氣本身係虛薄嘅，同一時間佢又唔夠液體嚟滋養，所以呢類咧我哋通常嘅治療方向以潤肺為主。嗱，咁即係意思咧，我唔使睇佢寒定熱嘅。佢可能咧係因為年紀大咗，唔夠水分，滋養唔到佢肺嘅細胞或者佢嘅身體機能，而導致到佢脫水。好啦，跟住就慢慢會發展為一啲乾咳嘅症狀。無論佢攜帶呢個病翻到去加拿大好，去到英國啊、香港好，佢一樣會持續一段時間。所以呢類嘅朋友啦，我哋通常以潤肺燥為主。嗱，包括我哋上集講嘅好似清燥救肺啊、清肺湯啊呢一類咧，全部都係以潤為主嘅。如果嗰個病人啦、嗰個老人家佢咳，佢係可能有啲痰，但係佢啲痰又攞唔出喎。但係同一時間個喉嚨好乾涸嘅。呢一類嘅症狀咧，我哋通常都係建議第一，我哋用鱷魚肉，即係你啲肉，係啦。鱷魚肉咧，其實係一個好好俗稱治療哮喘嘅藥。好啦，但係呢個咧，其實我哋通常都係講只係藥引嚟嘅啫。咁佢唔係話真係好有一個直接 directly 嘅效用嘅。如果你唔加其他任何嘅藥物配伍啦，同食療咧，其實佢單用鱷魚肉咧，我又見唔得到係真係可以止咳止哮喘嘅。好啦，但係老人家因為身體虛弱，所以咧我哋以前咧有一個出名嘅湯方我哋叫做人參蛤蚧湯。蛤蚧咧
就係同呢個鱷魚就好似嘅，都有啲爬蟲類嗰啲嘢啊嘛。所以點解以前古代會記錄呢個方咧？因為佢哋相傳啊，呢類嘅肉類咧，佢可以成為一個入肺氣、入腎氣嘅藥引，然後再加上其他，譬如五味子啊，加啲人參啊，加啲淮山啊，加啲烏梅啊，唔同嘅藥物。以斂肺酸嘅味道可以斂肺，斂肺就係即係你當係止咳先啦。跟住再加上一啲我哋啱啱講嘅，譬如百合啊，百合本身係潤肺噶嘛。好啦，跟住再加北沙參啊，呢一類就可以清翻個肺痰。然後加啲麥冬，可能佢會夜晚會瞓得好啲，同埋清翻個肺氣。好啦，用一個恰當嘅食療嘅湯方，然後令到老人家本身個肺陰虛。可能缺少水分嘅，唔夠一啲營養物質嘅，然後老人家免疫下降，然後去完一啲乾燥嘅地方、凍嘅地方，甚至有少少輕微嘅高山反應，然後咧佢慢慢調翻好成個身體機制咧，其實就算老人家都好啦，呢類嘅久咳或者新嘅感染嘅症狀咧，其實佢會慢慢變翻好。明白。咁我真係都要同佢研究下先啦，公公可以即係。補下補個肺，潤一潤肺。咁啊，飲啲杏仁茶又幫唔幫到手嘅咧？杏仁茶都潤肺㗎嘛？其實杏仁茶都 OK， 但係咧，大家要留意啦，因為我要佢頭先煲你嗰啲咁嘅湯水咧，阿菲蓉姐姐咧都好難真係幫佢買到呢啲咁嘅嘢。咁如果係咧，我哋最簡單啦，杏仁茶咧就最好唔好買一啲現成啊，即係譬如我哋而家喺超級市場咧都見到一啲almond milk，係啊，嗰啲咧即係其實講真，佢可能有添加啦。我哋建議啦，南北杏嚟講咧，北杏因為有毒嘅，所以我哋個比例咧一定要減少。如果你淨係煲俾老人家嘅，我哋建議啦就大概三錢嘅北杏啊，即係如果你以一個人嘅份量咧，你唔好多過3錢北杏。但係南杏咧可以落多啲嘅噃，可以落到5錢、6錢、7錢左右，即係1錢係3克啊，所以大家自己換算。好啦，跟住咧就再加少少羅漢果啦，加少少甘草，同埋加啲陳皮同埋山薑。嗱，咁好簡單嘅，啱啱呢5種嘢咧，咁然後咧你就酌量放少少，唔需要執着嘅，淨係南杏北杏就係需要北杏3兩內，然後南杏可以6兩。好啦，跟住咧你就將全部嘅成分，如果你可以有6錢係咪？有6錢定係6兩？係6錢，6錢係啊，3錢6錢係半斤啊，6錢3錢6錢。好啦，跟住咧其他嘅甘草啊、羅漢果啊、山薑啊、陳皮啊，你可以落一角啊，然後斬2塊啊。好啦，跟住全部咧你可以中碎佢。如果咧而家喺外國生活嘅朋友啦，好多都有個打磨機啊，即係嗰個攪拌機啊。跟住咧，你咪將全部嘢入去撳20秒打一打，然後咧變咗一劈漿或者爛晒嘅嘢。好啦，呢劈嘢抌落個水度，然後咧你就再落3-4碗水左右啦。然後煲唔使煲好耐嘅，你大概煲佢半粒鐘至9個字。跟住咧，每日咧都係咁樣恆常做咧。咁其實有啲老人家嘅一啲久咳嘅症狀啊，或者氣管唔舒服啊，其實都可以因為呢樣嘢而改善。但係當然啦，呢個係非常簡便嘅方法。但係究竟係咪對症咧？咁如果你真係個症狀咳得好嚴重咧，你都係揾翻醫生比較好啲。明白。好啊，咁啊，葉大夫，我後邊嘅 background 咧，你一睇落去記唔記得係啲咩嘢嘅診所嘅呢一個嘅格局咧？呢一個係咪療養院嚟㗎？定係咩？係，你睇嗰個似乎係呢一個嘅拐杖咁樣嘅，其實一睇埋依邊咧，你就知道咧就似鐵打鋪啦。係喎，呢啲係即係以前嘅敷劑藥嗰啲嚟。係啦，嗰兩隻腳架就大夫，嗰隻牙開隻腳咁嗰啲嘢啦。咁啊，鐵打嚇，即係我就真係好想問你一個問題好耐。其實你哋即係讀中醫嘅時候，會唔會都有即係有一段時間係要收集鐵打，幫人哋捽手啊、抬踞啊嗰啲搽藥油、敷藥啊嗰啲咁嘅嘢嘅咧？我哋要㗎，我哋因為其實我哋係全科中醫啦，即係當年啦，香港嗰個培訓嘅制度啦，咁中醫有3個範疇嘅，咁第一個範疇就係全科啦，第二個咧就係鐵打科啦，第三個就係俗稱嘅針灸科啦。
咁但係其實咧，我哋全科就係要讀晒嘅。咁以前咧有一啲中醫個培訓上啦，咁佢淨係做鐵打，咁所以咧鐵打其實係對一啲新傷會比較好啲。咁我哋以前喺香港舊有嘅社會上咧，有好多中醫師咧，佢係代代相承嘅，佢係師帶徒嘅。師傅就帶徒弟，然後咧就捽腳，所以咧喺深水埗啊、油麻地啊，以前有好多老師傅啦。咁佢哋咧主要嘅治療項目咧，都係一啲譬如以前香港世代啦，咁都係比較多搬運工人啊，或者做一啲藍領工作啦。咁所以咧通常都容易扭傷。咁呢一啲嘅醫師咧，咁佢主要都係做呢個鐵打。但係我哋全科中醫啦，我哋經過學院嘅培訓啦，咁我哋就除咗鐵打之外啦，我哋會有內科啦，我哋會針灸啦，我哋有外科啦，唔同類型嘅訓練。咁其實我哋都會有接觸過鐵打呢一科嘅。明白。好啊，近排你係咪都收過一個嘅病人啊？佢都係有拗柴嘅呢一個嘅問題啊！你即係有啲咩嘅嘢同我哋分享下咧？呢一方面。係啊，因為啱啱咧呢位病人咧，咁其實就係朋友個朋友，咁啊我而家有限度應診，但係我都會有時有啲朋友佢真係有個訴求咧，咁我都會去治療嘅。咁啊呢一位病人咧，其實係一個女士啊，呢位女士咧，其實就係嗰陣時咧，佢話喺大概半年前啦拗柴啊，咁跟住咧就經過咗喺西醫啊嘅一啲治療啦，咁西醫你知道醫拗柴佢來來去都係可能俾粒止痛藥你啊，因為叫你咧就舉高隻腳瞓覺啊，即係嗰類嘅一啲輔助治療方式。咁跟住咧，佢拖半年之後仲係痛嘅行路。咁跟住咧，我就啱啱早2日啦，就接咗呢個症啦。跟住咧了解一個情況咧，其實就我哋淨係用針灸治療嘅啫，我哋就冇用任何其他方法。我以為你咩黑肉斷續膏，仲要咁舊半年前整親，我再同你拗一次先撲翻正佢添。咁佢又冇傷骨，即係用大力金剛指碾碎翻佢，再駁過，幾驚你咁樣啊？咁我要碾碎啊張三豐嗰個咩先啦？咁啊，但係我哋呢啲唔係西域金剛門啊。我係希望咧就用針灸嚟治療佢嘅。咁啊，跟住咧呢個 case 咧就個效果就都如我所料啦。因為雖然咧我就叫做冇應診咗咁耐，咁但係咧估唔到都寶刀未老，咁啊都好感恩同慶幸啦。咁啊，我經過治療而家第2次啦，咁基本上佢啲痛都接近消失晒啦。咁因為我用嘅治療方法咧，就係一個針灸嘅遠端牽引針法。咁我第一步針佢個位置咧，我就係以手腕同埋佢個膊頭為主先。因為佢針手腕同埋膊頭唔拉間嘅喎。係啊，呢個就係反應區嘅問題。OK。咁所以咧，我見得到咧，佢嘅右腳啦，佢係出現咗右腳外側腕踝關節啊，即係我哋叫踝關節，即係俗稱嘅腳外踭啊。個外踭咧，佢一行路同埋一踎嘅時間咧，就會壓痛同疼痛嘅症狀。咁始終拖咗半年啦，叫做好啦。跟住咧，我就會用一個牽引針法啦，我直接針翻佢左手嘅手腕啦。咁會用翻個穴位。咁我哋個穴位咧就叫丘墟啊，就係呢一個位置。咁如果一隻腳咧，佢個疼痛點係外側呢個位咧，咁跟住咧佢個反應區咧又會喺翻隻手嘅外側呢粒骨嘅位置。好啦，第一針落呢度。第二針咧就落翻個手腕個脈門位置。點解咁咧？因為呢個喺我哋中醫嘅角度上啦，呢一個位置係肺經啊，肺經叫手太陰肺，係對應翻咧嗰個腳嘅穴位咧，我哋就會用翻足太陰脾，因為佢本身咧一踩落去個地下嘅時間，佢外側同內側都有相同嘅疼痛，所以我會用翻呢2個穴位做牽引，然後叫佢咧就一直踎住。做翻一啲佢平日疼痛嘅動作，好啦，跟住有出現咗10至20% 嘅症狀減輕之後咧，我再用一個牽引喺佢個膊頭位置，然後咧就用翻相關嘅經絡嘅穴位啦，包括前邊嘅我哋叫做陽明大腸經啦，跟住後邊嘅太陽經啦，好啦，吉完之後繼續叫佢旋轉唔同嘅角度，好啦，下一針就係我掹晒呢啲針啦。跟住直接 directly 喺佢隻腳嘅位置，然後咧喺佢痛處嘅上邊攞一針，即刻掹出嚟。我哋唔需要留針，跟住喺佢條腰吉多針，
跟住叫佢繼續喐咧，佢嘅症狀已經接近消除咗80-90%。咁呢一個針法咧，其實唔係一個獨有嘅針法，而呢個針法就係我哋中醫師咧係應用混針嘅時間咧，正常需要遠端取穴。所以咧我平日啦，而家都開始會同翻一啲中醫師啦，做翻一啲培訓啦，同埋一啲分享嘅針灸嘅針法嘅一啲分享會咧。咁其實呢一個嘅針法咧，原來我發現有好多香港嘅中醫師咧，佢係唔掌握嘅。佢係按照翻佢本身教科書入邊嗰一個套路，然後譬如咩病針咩穴位，我咩痛我就針邊個位。但係我哋真正中醫嘅針灸咧，其實唔係咁。我哋係首先要望得到個病人嘅氣息先，然後睇得到佢個 symptom 佢嘅症狀而家 suffer 緊乜，然後我直接嘅想像，我唔係想像個穴位，我係首先想像咗佢本身罹患傷患嘅經絡嘅位置嘅對應點同埋嗰個 mirror 嗰個反應區。所以我哋而家作出針灸嘅治療咧，其實嗰個效果咧係甚至超出咗好多好多嘅鐵打師傅，因為鐵打師傅咧佢係會 directly 喺個痛嘅位置做一啲敷藥啦，做一啲手法，然後希望擰翻鬆骨啦。但係有好多舊患啊，同埋好似我哋啱啱講呢啲可能半年啊、1年啊嘅一啲傷患咧，其實佢已經由一個新傷變成舊患，變咗舊患嘅時間，佢就會嗰個病所咧，佢就轉咗入去本身嘅一啲經絡入邊。所以我哋要疏解咗佢而家嘅症狀，我哋就要喺經絡入邊尋找。所以呢個經絡嘅配對啦，咁其實我哋應用針灸啦，我哋一望個病人大概已經知道佢本身嘅經絡出咗咩問題。而呢一個咧就係我哋應該值得推廣嘅，用針灸治療一啲舊患嘅拗柴好。筋骨傷痛好，腰椎間盤突出好，或者一啲頸椎病啊、椎骨啊，或者肩周炎啊，或者手腕啊、手踭啊、膝頭啊呢類嘅症狀咧，其實係好用經絡嚟認證。同一時間，我哋通常止痛嘅範圍啊，即係我哋嘅時間範圍咧，係好快嘅。我哋通常10分鐘內就可以消除咗佢嘅疼痛，而呢一個唔係賣花讚花香，呢個係我呢10幾20年一直 practice 入嚟咧，都係大概可以10零分鐘可以處理到一個痛症嘅症狀。但係當然要跟進嘅，因為佢會反彈咯。但係我有樣嘢好唔明啊，即係我都話你，譬如通翻個經絡，等啲血氣啊、血液啊完全流暢翻啊，精神神經上面嗰啲發炎嗰啲嘅嘢可以整到。即係舒緩到咁，但係我有一樣嘢我唔明嘅咩，始終拗柴你都有個患處啊，咁但係你喺其他啲反射區咁樣去做，嗰患處自然會好，我係搞唔明白呢個道理。我反而就係如果有個病人，你吉我呢個地方咁，但係你係咪淨係幫我鎮痛㗎？嗰個患處整親啊、撕裂啊、扭傷啊，嗰個人哋同我推喎，幫我推下啲淤血啊，或者係點啊敷藥啊，令到嗰個患處佢唔會再發炎啊，佢係好 tangible get 到啊，你明唔明啊？阿列大夫，所以我係覺得喺個病人嘅角度去睇咧，咦咁樣咁我患處咪其實係冇醫治過嘅咧？嗱，呢個咧係大部分病人嘅一個迷思嚟嘅。喺我哋嘅治療入邊咧，甚至我係唔需要針患處嘅過程當中。我哋係可以令到嗰個位置消腫嘅。咁包括啦，好似啱啱呢一啲舊患嘅症狀啦，或者好似我以前醫治嘅一啲新傷嘅情況啦。如果我哋用牽引針法咧，其實係針完之後咧，佢本身嘅患處會開始慢慢消腫。但係點解會有一個咁嘅效益咧？呢個就係我哋中醫講嘅經絡效應嚟嘅。呢個經絡效應咧就係，如果我直接 directly 係喺嗰個位置，包括放血啦，包括針灸啦，嗰個病人嘅感覺可能係會良好，因為好似覺得個醫師係 handle 緊佢嘅問題。但係如果嗰個醫師淨係單單用呢個方法咧，其實個效果係遠不如我用遠端針法。咁好奇妙嘅就係，你話有冇咩科學根據？呢一個科學根據咧，暫時係未研究到出嚟。但係我可以好翻啊！係啊，就係咁咯，你唔痛咪好翻你好翻咯。但係呢一個對於好多病人咧，就係好難接受。點解醫師？點解我膝頭痛？點解你針我手踭啊？點解我頭痛你針我隻腳啊？但係我實在可以同大家講，
真正嘅中醫嘅醫療同經絡系統咧，其實就係咁樣，因為佢可以用一啲風馬牛不相及同埋你認知以外嘅一啲位置同反射區咧，可以治療到嗰個位置嘅問題。包括有好多腰痛嘅朋友病人，我哋係會應用佢嘅手或者佢嘅後尾枕，包括我會吉佢嘅頭，然後會導致佢嘅腰嘅疼痛嘅訊息會牽拉走咗。同一時間咧，甚至有一啲譬如我呢排醫緊嗰個坐骨神經痛同埋腰椎間盤突出嘅病人，第一次嘅應診時間，我摸佢條腰咧，佢兩邊嘅根基一高一低嘅噃。好啦，跟住經過咗我針完佢腳，跟針完佢膊頭，針完佢後尾枕之後咧，第二次應診啱啱琴日睇，跟住佢條腰已經凹翻啦。呢一樣嘢咧就係我唔係 directly 將個針放喺佢個患處度，而係我透過板塊移動理論，因為人嘅身體咧係透過好多唔同筋膜、好多唔同筋腱同埋骨骼去構成咗你成個身體。如果萬一你個腰骨係歪咗嘅，好啦，我嘅治療點就唔喺你個腰骨，我係喺你個遠端歪咗或者一長一短個位置，所以我哋嘅針灸嘅落嘅點啦，包括佢嘅筋腱或者佢穴位咧，往往就唔喺嗰個位置。其實我用一個最簡單嘅比喻就係，如果鱷魚你而家着住兩件衫，第一件衫咧就係 T 恤嚟嘅，第二件衫係着件外套，好啦。你着落去嘅時間咧，你褪歪咗、扭歪咗成件衫喎，跟住咧，嗰個褸咧你就轉翻去另外一邊，好啦，歪咗啦。咁我究竟係掹邊個位置可以令到件衫褪翻正咧？其實你一定係掹手肘，係，即係我哋係掹外邊最遠端嗰點可以褪翻正件衫，而唔係喺你褪歪咗你中間個背脊啊呢啲位，你褪極都褪唔到，所以我哋喺手袖度掹。呢個就係針灸遠端取穴嘅奧妙。明白晒，明白晒。好啊，我聽講你講話你嘅義診啊，我都做同你 follow up 啦。報晒名未啊？咁而家暫時超額2倍啦。咁我哋嘅暫定個人數啊，希望係60至80個。咁但係而家已經收到100幾個嘅Google Form 啦。係。咁我哋希望啦，我哋就唔會先到先得。但係我哋確實咧係 randomly 去抽，我哋公平地抽，咁應該喺未來2-3日就會截止，咁5月19號啊，咁喺呢個英國青木堂，咁我哋就3位醫師咧就會 handle 一啲痛症嘅情況，咁同一時間用針灸啊、拔罐嘅方法，希望可以第一步去 handle 咗唔同嘅病患者啦，無論你係頭痛啦、你頸痛啦、胸口痛啦、背脊痛啦、腰骨痛啦、膝頭痛啦、手踭痛啦、手腕痛啦、膊頭痛啦、腳踭痛啦，或者啱啱你話拗柴啊，或者唔同類型嘅情況，咁希望可以為咗英國當地嘅朋友啦，帶嚟一啲醫療上免費醫療嘅一個益處啦。好，咁即係未報名嘅朋友，咁其實而家報名仲冇機會抽到，我都係好擔心。會有喺截止之前咧，嘅名咧係完全 random，所以咧如果大家繼續喺填 form 咧，咁理論上我當可能未來啦200個或者300個名額咧，我哋都會抽60至80個出嚟嘅。明白 ，OK， 咁好啊，咁多謝你啊，葉大夫，咁我哋下個星期再同大家見面啦 ，OK，咁大家爽手啊，快啲報名啊，OK，拜拜。拜拜。